由6個民間團體發起嘅五一大遊行，要求維護基層嘅權益等訴求。遊行團體因路線問題多次衝擊警方嘅防線，雙方發生激烈衝突，多次勸喻無效之後，警方更加開槍示警，以及發噴射胡椒噴霧驅散人群。期間亦帶走咗幾名嘅遊行人士。首先由李麗常講下衝擊情況。遊行隊伍到達提督馬路麗都天橋，由於佢哋唔肯按照警方指定嘅路線進入美富將馬路，而同正喺提督馬路口嘅警員對視，並發生身體碰撞。有人不斷向警方投擲膠水樽。遊行人士第一輪衝擊警方嘅防線，有幾名人士成功衝破防線進入提督馬路。警方以鐵馬同人牆加強攔截第二輪嘅衝擊。混亂間，一名便裝警員拔槍示警，繼而向天鳴槍5下，阻止隊伍前行。警方亦都將部分突破防線嘅遊行人士帶走，之後再以潮水式放行，俾遊行人士進入提督馬路。遊行隊伍再前行往水上街市，警車、水炮、警犬以及幾十名嘅防暴警察在場戒備，並圍起鐵馬重重封鎖。最前一批嘅遊行人士到達，同警方對視。後啦，警察呢就將整批嘅遊行人士分成幾群㗎。咁最前面嘅一批遊行人士就要求先集合，再全體出發。首批遊行隊伍要求同後方嘅遊行人士會合，有人同警方理論。混亂間再次同防暴警察發生衝突，遊行人士再次衝擊警方嘅防線。為咗控制場面，警方發射胡椒噴霧，現場聞到刺鼻嘅味道。咁其後幾名被胡椒噴霧噴到嘅遊行人士用水清洗，有啲就用手揞眼。雙方繼續對視。澳門電視台記者李麗常報道。而我哋同事曹永賢就喺遊行嘅現場。曹永賢啊，係。曹永賢，所以而家嘅最新情況點樣啊？而家咧，我目前咧仍然喺嗰個現場嗰度噶。咁雙方咧目前咧仍然係對峙緊。咁遊行嘅人士咧大約就有800人，警方咧就有300人左右。咁警方咧多次咧要求遊行嘅隊伍解散，但係佢哋都唔肯走。咁咧警方咧就將水上街市對出河邊新街嘅一段，同埋提督馬路一段封鎖，咁直至到去咧鏡湖馬路口噶。咁而喺海邊新街咧，連接住河邊新街一段呢，就係目前咧雙方對峙嘅地點。咁警方喺呢個要點上面呢，架起咗多重嘅鐵馬戒備，喺嗰度呢，就有幾十名戴上咗頭盔、手持警棍同埋盾牌嘅警員戒備噶。咁氣氛呢係幾緊張。而喺佢哋身後呢，就有一部大型嘅水車，咁相信呢係用嚟以防萬一。咁水車上面呢係配有咗水炮。咁遊行人士嘅情緒呢，其實明顯呢就緩和咗一啲，咁但係呢，不時呢都有人指責，咁警方喺事件入面開槍嘅做法呢係唔妥當噶。而家目前嘅情況都係咁樣樣，咁交翻俾你一楊偉東。